大家好，歡迎收睇保協社福機構網上資訊平台。我係今日節目主持人 Trika。今日好開心邀請到廷欣兒童中心創辦人黃何淑英女士上到嚟咧，介紹廷欣兒童服務中心。歡迎 Viola。多謝晒 Trika 邀請我上嚟。Viola，不如咧你同我哋分享一下兒童中心創辦嘅時間嘅初心同埋理念啦。好啊，其實我哋嘅理念同初心都係好簡單嘅，都係基於咧係我哋自己嘅小朋友啦。廷欣佢出世嘅時候咧，就我哋發現佢係患有唐氏綜合症啦，所以咧我哋同其他家長一樣，咁我哋都俾好多嘅訓練佢，咁就希望佢大個會叻啲啦，咁就唔使咁多嘅照顧啦咁。而喺咁多種服務嘅裏邊咧，我哋發覺咧語言治療咧係好幫到佢嘅。除咗係講嘢叻啲，同人溝通冇問題之外咧，咁佢自己嘅自信心咧都係建立得唔錯嘅。咁亦都係好開心咯。咁啊，同人嘅關係又好好咁。咁當佢離開咗我哋嘅時候咧，即係佢5歲嘅時候過咗身啦。咁我同我先生就去諗，即係我哋都可以用為佢儲嘅一啲嘅經費啦，學習啊，或者係醫療嘅一啲嘅費用咧，可以去幫一啲類似佢嘅小朋友咯。咁所以我哋就創立咗廷欣兒童中心，去幫一啲有語言障礙嘅小朋友。哦，咁即係換句話講，你哋嘅主要服務對象就係語言障礙小朋友。咁有冇分邊類嘅家庭㗎？有㗎，我哋都係特別咧，係幫一啲低收入家庭嘅，因為咧香港私人嗰啲嘅服務其實都幾貴嘅。當時咧嗰個服務係即係社會嘅服務唔係好足夠嘅。咁如果係低收入家庭咧，都幾難負擔，即係小朋友讀即係學習語言治療咯。咁而黃金時期咧就係0至6歲啦，咁我哋都希望佢哋能夠喺6歲之前可以得到專業嘅言語治療。咁而我哋咧個中心咧嗰個宗旨咧就係因為我哋想服務低收入家庭啦，咁所以我哋嘅收費咧都係比市面平好多，係甚至咧我哋有90%咧係即係減費。甚至係啊，甚至係唔收錢嘅，只有5% 咧係收坊間嘅服務嘅費用嘅一半咯。你服務對象就係語言障礙小朋友啦，再加上佢亦都係啲低收入嘅家庭啊嘛。咁其實呢類嘅服務對象咧，佢哋都好需要好多特別嘅關注噶嘛。你哋嘅義工咧同埋工作人員咧，有冇需要咧係有啲特殊嘅訓練提供俾佢哋嘅咧？有㗎，一定要需要先講職員先啦。咁我哋嘅語言治療師咧，全部都係專業語言治療師嚟嘅。咁我哋嘅治療師裏邊咧，有5位咧係超過15年經驗嘅治療師啦。咁我哋有社工服務啦。咁社工嘅同事亦都係專業嘅，咁都係有好多年經驗，亦都懂得咧點樣去關顧家長同埋小朋友嘅需要嘅社工咯。咁至於義工咧，即係我哋都有，依家都有1400幾個義工嚟幫我哋有啲活動啊，或者係有陣時我哋中心裏邊有啲小組啊，咁我哋都要俾一啲特別嘅訓練佢哋嘅。咁我哋咧都有一啲指引嘅，係需要最少上14堂，咁我哋先至希望佢喺唔同嘅崗位裏邊去幫我哋咯。即係嚟到你嘅機構做義務工作都需要上14堂，完成14堂。咁完成咗呢啲訓練咧，你兒童中心嘅服務範疇咧係涵蓋咗邊啲嘅部分㗎？我哋咧有2個中心嘅，一個咧就係喺深水埗啦，即係深水埗都係一啲比較低收入家庭嘅聚居嘅地方啦。咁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月明村，咁我哋嗰邊咧都有大概兩邊夾埋晒咧，最多嘅時候咧，我哋服務係400幾人嘅。喺最近呢幾年咧，就因為我哋嘅收入都唔穩定啦，我哋服務就少咗啦，大概係250個家庭左右啦。咁而我哋咧就有平時嘅興趣班啦，即係星期6日咧，如果唔係疫情咧，我哋就會有好多嘅畫班啊，我哋有合唱團啦，咁有唱歌訓練啦，又有一啲音樂嘅訓練咧。我哋譬如有啲叫口風琴啊，或者係有一啲嘅音樂嘅體驗班啊咁樣樣。
咁而平時咧，我哋就有好多嘅活動嘅，因為佢哋唔係咁多機會可以出街，即係一個家庭咁樣出去郊遊啊咁樣。咁我每年咧都搞大大小小咧，都有成20幾個嘅活動咧，俾佢哋去參與咯。一方面係可以讓小朋友咧可以多啲嘅生活體驗，另外一方面咧亦都希望咧家長咧係可以互相認識，咁啊互相分享下育兒嘅心得啦，又係可以做埋大家嘅支持者咯，即係可以做下 friend 啊咁樣咯。哦，咁樣聽起上嚟，其實你嘅服務咧好一條龍嘅服務，即係點對點加每一站都關顧得到。咁而你哋咧已經做咗個時間咁長啊嘛，咁喺服務嘅個案裏面咧，有冇啲令到我哋好感動嘅故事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如果要分享咧，我諗講3個鐘頭都講唔晒，抽一兩個個案同我哋分享。係啊，咁我講一兩個啦，係啊。咁其實我哋好多小朋友嚟到我哋中心咧，都係唔識講嘢啦，甚至有啲係流緊口水嘅，因為佢個口肌咧都唔係太好嘅。咁咧，我哋就俾好多嘅訓練佢，同埋帶佢成日去玩啊。咁咧就等佢多啲即係見到出邊嘅世界啦。即係你知一齊去玩好多小朋友噶嘛，咁佢哋就即係多咗自己啲 friends 啊，咁啊大家都講嘢差差地咁樣啦，佢就唔會覺得自己冇信心啦。咁佢哋都會慢慢建立信心嘅。咁而喺中間咧睇到好多小朋友咧，由唔識講嘢流口水，到可能半年之後啊、1年之後咧，就講嘢好叻啦，甚至同媽媽嗌交啊！我哋都覺得好好笑啊！有陣時，咁其中有一個個案嘅小朋友咧，佢4歲嘅時候嚟到我哋中心咧，佢都唔同人講嘢嘅，成日匿埋喺凳底度啦咁。但係咧今日咧佢其實佢接受咗訓練係大概3年度啦。佢今日咧已經係喺學校裏邊咧做風紀隊長啦，同埋咧就出去參加好多比賽都攞獎。咁同時咧都係好識得去關心周圍嘅人啦，特別係好關心佢媽媽啦。咁我哋見到都好感動嘅。哇！聽你咁講咧，最感動嘅我相信係佢爸爸媽媽同埋爺爺嫲嫲屋企人啊。係啊。Viola，啱啱第5波嘅疫情過去咗啦。咁喺呢第5波嘅疫情裏面咧，呢類低收入嘅家庭嘅情況咧，有冇啲咩支援係需要你哋協助㗎？好多㗎其實，因為咧喺我哋嘅家長嘅裏邊咧，佢哋都係即係手停口停嘅低收入家庭比較佔多數咯。咁喺過完年之後咧，1月咧已經佢哋好多人都冇工做，或者係只可以有部分時間返工啦。咁所以變咗佢哋咧，無論係喺個即係支出，即係買食物嘅支出啦，或者係喺交租嘅裏邊咧，佢哋都好大嘅壓力嘅。咁我哋收到好多家長嘅電話咧，啲情緒佢哋都好波動，因為受嘅壓力實在太大啊！過年嘅時候咧，喺2月份啦，咁就冇錢過年啦，咁所以我哋就買咗好多嘅即係一啲唔係好貴啊，啲糖果啊咁樣送俾佢哋過年咯。咁亦都有好多我哋嘅有心人咧、支持者咧，就送咗一啲嘅即係冬菇海味嗰啲咧，俾佢哋過年食啦。咁但係最慘咧，就係去到2月尾啊。咁我哋依家服務緊250個家庭左右啦，咁就超過100個家庭確診啊。咁而佢哋係又冇得出街，又冇得返工，又唔夠食物啦。咁所以我哋喺嗰個時候好緊急嘅時候咧，我哋成個中心嘅無論委員會啊同埋職員咧，我哋都係四出向即係好多嘅善長去呼籲咯，即係希望佢哋可以捐一啲嘅物資同埋捐一啲嘅現金嚟幫我哋嘅家長咧，特別喺劏房嘅住劏房嘅家長去交租咯。咁喺成個3月咧，我哋自己都有好多同事確診，咁咧就係得返我啦，同埋我嘅左右手咧2個冇確診，咁所以咧嗰個3月咧，我哋就覺得係我哋笑咁樣講咧，就係黑色3星期啦。咁我哋咧又要接收大量嘅物資，係送俾我哋嗰幾百個家庭喎。
咁又要咧去籌募一啲嘅即係幫佢哋交租嘅一啲嘅現金經費啊嗰啲咁樣啦。咁佢哋嚟攞物資咧，我哋都好擔心嘅，因為佢哋好多都已經確診咗啦嘛。咁我哋咧就喺門口度放個架咧，就將啲物資擠喺度。咁我哋自己就喺中心個玻璃門嗰度望住出去，就寫低小朋友個名啦。咁咧就啲家長咧約佢唔同時間就嚟攞。我哋隔住個玻璃門見到佢咁樣出去攞物資咯。咁佢哋走咗一班，我哋就出去噴啦。咁噴完之後，又再放啲食物啦。豬肉啦、雞翼啦，同埋 supermarket 嗰啲現金券，咁咧就即係個量都好大，因為我哋服務嘅人都好多啊嘛，成200幾個家庭，咁所以咧即係好難忘嘅，即係呢幾個禮拜真係好難忘。你問我即係10年之後咧都記得㗎，即係依家喺呢一刻咧講起咧都好感動嘅。即係感動係香港好多好有心嘅人咯，見到我哋中心嘅需要咧就願意去伸出援手啦。咁同埋我好感動就係即係我剩翻冇幾多個同事確診嗰啲咧就翻嚟咧就係我成日都話喂，你哋唔怕死咩咁啊？即係嗰啲叫做打不死咁啊！喺在座都有一個同事都係咁啊，即係佢又係好即係好負責啦，又好有愛心咁付出啦，即係默默耕耘嘅。咁大量嘅工作可以完成到咧，我覺得都係個奇蹟嚟嘅。咁但係咧就即係我都呼籲咧，即係睇到呢個即係節目嘅一啲嘅朋友咧，都係即係願意嘅話咧，都可以去幫下我哋中心咯。無論係喺語言治療服務啊，或者喺我哋關心家長佢哋嗰個家庭嗰個需要上邊咧，我哋都可以盡翻一分力咯。係啊，我哋都聽到呢個黑色3星期咧，係好多家長咧，嗰啲低收入嘅家庭嘅家長咧，佢哋連交租都想唔到辦法。係啊，係啊，都好多機構提供服務。係啊，我哋都幫咗好多家庭交租。交租點樣做法啊？你哋嘅做法係？我哋就好感激咧，有一啲長期支持我哋同埋信任我哋嘅一啲嘅善長啦，同埋朋友啦，聽到我哋嘅呼籲嘅時候咧，就捐現金俾我哋。咁特別我哋就幫咗好多劏房嘅家庭咯，因為我哋都有成幾十個家庭係仲喺住緊劏房嘅。咁佢哋啲租金啊，連埋啲電費啊都好貴㗎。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幫到佢哋交到2個月租。除咗你哋恆常嘅服務之外咧，咁突發嘅事情咧，你哋都可以雪中送炭。咁其實可以形容廷欣兒童中心嘅服務咧，除咗係闊、深，亦都係長，亦都可以咧突然爆發你哋嘅力量，幫到呢個社會。可以咁樣講啊，都係多謝晒好多有心人啊！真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愛嘅種子嚟嘅，即係呢個種子咧已經係即係留咗喺我哋嘅家長同個小朋友嘅心裏邊咯。咁佢哋會覺得，因為我哋好多家庭都係喺國內嚟嘅新移民，咁喺過往嘅時候咧，佢就即係都覺得香港人有啲對佢哋有歧視嘅。咁但係經過呢一件事嘅時候咧，佢哋冇呢個感覺，佢覺得香港人好有愛心，同埋咧就願意去幫人咯。咁佢哋覺得香港係一個好值得即係留低喺度居住，同埋咧係覺得好有關愛嘅地方。咁我相信咧，我哋業界嘅朋友咧，聽到呢2個感人嘅故事之後咧，係好能夠咧推動喺嗰個籌款活動啊，又或者係咧我哋保單捐贈呢個活動裏面咧，能夠咧將廷欣兒童中心成為其中一個服務嘅機構嘅。咁如果假若咧你嘅服務係咁貼心、咁深同咁闊咧，如果想申請你哋機構嘅服務咧，係需要有啲咩資格㗎？同埋需要等幾耐？其實咧，我哋申請我哋嘅服務咧係好簡單嘅啫。最主要咧就係要符合我哋嘅要求啦。係咩要求咧？就係我哋做評估嘅時候，發現佢係有語言障礙啦，或者佢喺出邊咧有做過評估，係發現有語言障礙嘅，咁佢就可以嚟申請啦。另外一個條件咧就係佢係要係嚟自低收入家庭咯。咁所以咧家長咧係要提供一啲收入證明俾我哋去評估。咁如果佢係喺我哋嗰個範圍
嘅裏邊咧，即係我哋要求嘅範圍裏邊咧，咁我哋就接受佢喺度排位咯。咁目前嚟講咧，我哋都有80幾個小朋友等緊位嘅。咁咧比起以前嚟講咧，已經少咗好多㗎啦。以前咧我哋都超過300-400嘅，咁依家咧就大概要等6個月至9個月度啦。咁若果咧聽完我哋呢個訪問之後咧，又想咧了解同埋申請你嘅服務咧，係點樣可以聯絡到你哋中心？用咩方法？可以喺我哋嘅中心嘅website 啦，或者喺我哋嘅電郵啦，或者我哋有個聯絡電話啦，可以同我哋聯絡嘅。咁我哋有同事咧係會同翻有需要嘅家長咧去講翻點樣去申請咯。咁同埋咧亦都可以喺我哋嘅嗰個網上邊咧可以即係 download 個 form 落嚟咧，填咗然後交俾我哋咯。Viola，就住今日嘅訪問咧，咁你期望保協社福機構網上資訊平台咧，可以對你嘅中心咧可以提供啲咩協助啊？係，我希望今次嗰個訪問完咗之後咧，大家睇到我呢個訪問咧，係更加了解我哋中心嗰個服務宗旨咯，知道我哋咧係即係好專心一意咧，係去為一啲嚟自低收入家庭有語言障礙嘅小朋友同埋佢哋嘅家長服務啦。咁同埋咧，同時間咧，我都希望有一啲家長咧係比較關切啲去留意自己嘅小朋友啦。發現小朋友如果有語言嘅障礙嘅時候咧，就要快啲嚟去揾我哋啦，或者有一啲提供語言治療服務嘅一啲機構去協助佢哋嘅小朋友啦，能夠喺6歲之前咧得到適切嘅治療咯。咁呢個係我哋最想做到啦。咁當然咧，如果透過呢一個平台，有好多嘅保險業嘅朋友係認識我哋之後，又好想捐錢俾我哋嘅中心咧，咁呢個我哋更加開心，因為咧我哋都係好想咧將我哋所擁有嘅咧都係回饋翻俾社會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嘅話咧，能力可以做到嘅話咧，亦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咧去為呢啲小朋友一齊努力咯，讓佢哋咧喺個成長嘅裏邊咧係更加嘅開心啦，喺將來佢哋更容易投入到喺我哋嘅社會裏邊去共融到咯。Viola，多謝你接受我哋今日嘅訪問，今日真係獲益良多啊！係，唔好客氣，多謝晒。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哋保協社福機構網上資訊平台啦，下次見，拜拜。有需要嘅人士可以透過以下途徑聯絡佢哋。如果社福機構想參與嘅話，亦都可以聯絡我哋社福機構網上資訊平台。